好，又係我 Hello Store。咁咧今日咧就拍一個喺城巴公司買嘅一個熱訂嘅，但係咧我喺一間鋪頭買咗一架 A22嘅機場巴士。咁咧呢一架車咧就係咁嘅身。咁呢架係城巴公司出好細格嘅。咁我有其他類似機場巴士嘅嘢，但係咧佢唔類似模型嘅。就你睇留意到呢度有個倒後鏡噶嘛，但所以好唔同嘅。同埋咧呢度寫咗個標誌噶嘛。咁 Tiny 微型咧就冇寫過，微型咧就咁寫過幾多號嘅啫嘛。佢唔會寫嗰個咩機場嗰啲咩噶嘛，所以一個好好嘅。咁一個係 A22啊。咁咧，我而家試過件事拆開嚟睇下。好靚。咁嘅，佢個碌係真係好似嘅。咁咧我唔會拆開嘅，因為呢一格最後一格啦，其他公司都冇啦，冇買啦，買唔到嘅呢一架車已經開始，所以你唔係好想拆嘅，但係為咗今日拍片先要拆一件。其實咧 A12都係咁嘅，我哋拆翻嗰邊。同埋佢嘅車真係軟㗎，而家咁樣停。好，咁咧今日咧呢段片咧就拍到嚟呢度先啦。係，咁咧我唔中意攞出嚟嘅，因為我好珍惜巴士。咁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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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加埋靚啊！我唔捨得，但係都係要拆㗎啦，始終係，因為呢個真係我生日禮物。今日生日，好啦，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好啦，拜拜，拜拜。